前途无论会短或长，今天起步信念强，环境一切都如常，最后跟黑暗总延长，平凡人就算多善良，都兜心周扬，磨练我心，因心机变清光，变得响当当，燃亮我心，赶走黑暗严寒，身经生死战，心中闪正义光。伴我抵抗，伴我伴我抵抗，哪吒不怕海龙王。伴我抵抗，伴我伴我抵抗，有师不畏苦和浪。伴我抵抗，伴我伴我抵抗，哪吒不怕海龙王。伴我抵抗，伴我伴我抵抗，哪吒不怕海龙王，有师不畏虎和狼，前途无论会短或长，今天起步信念强，人海暗日中茫茫，我的心不再感彷徨，齐齐来伴我启航，欢呼声风声震响，磨练我心，因心机变精钢，变得响当当，燃亮我心，赶走黑暗严寒，身经生死战，心中闪正义光。康哥哥，我知道伴我启航是新达师兄的主题曲啦。咁你觉得呢首歌配合个剧集，佢发挥咗咩效果呢？我觉得有一个好好的化学作用。新达师兄咧入边系混杂咗梁朝伟啦、青云啦、张曼玉啦、嘉玲啦，配合埋我哋小虎队啦，即系嗰个一班年青人一路上嚟冒起同埋奋斗嘅嗰啲故事。系边个揾你哋去唱呢首歌嘅咧？咁當其時，唱片公司啦，揾阿小田去負責寫呢只歌嘅。咁我記得我哋收到呢只歌嗰時候咧，亦都係隆重其事，係特登係揾咗隻定音鼓去錄音。咁所以大家聽翻嗰個原裝嘅前奏咧，係有啲好雄壯，好似 marching 個感覺。係就係用個定音鼓去做嗰個效果嘅。鄭國江老師填詞嗰時候有少少大家爭拗，但第二句開始大家就斟酌，就因為幼師不畏虎和狼。咁而我哋係小虎隊，咁但係鄭老師都覺得堅持大自然界入邊獅子係叻啲嘅。我又覺得歌詞更加緊要，會令你諗翻起嗰時候即係劇情。Right， 我覺得呢個好重要啊！係你講到重點啦，你好快應該有得唱噶啦。其實呢隻歌我聽過，我中學同學好中意唱呢隻歌。哦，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好開心。